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期咧係海味乾貨教學影片，教學完之後咧會帶大家去長堤最老字號嘅粵菜海鮮大排檔㗎。首先咧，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支持啊！訂閱人數突破咗2萬人啦。咁我會努力拍多啲好片俾大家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啦，Go！我哋依家咧就嚟睇一睇市場啦。呢度咧係越秀區嘅一德路，係百年海味街。上次咧就教大家揀咗蠔豉、元貝同埋乾貝啊。感興趣嘅咧可以睇呢期影片喎。今日咧係會教大家揀海參嘅，就先去睇睇依家市面上有啲咩海參先啦。咁我本身咧就做海味乾貨批發嘅，為咗避嫌，所以影片咧係唔會出現任何海味乾貨鋪頭嘅招牌㗎。咁逛商場咧係俾大家睇睇依家市面上到底有啲咩貨嘅。首先見到呢間咧有豬婆參啦、黃肉參。好多南美海參喎，非洲嘅海參，上面黑色一箱箱嗰啲咧係禿參嚟嘅。禿參都有好多個產地唔同㗎。嗱，你睇下呢邊有啲大條啲嘅，咁有啲好奀滋滋嘅。呢啲奀滋滋嘅海參咧，發起身咧又真係奀滋滋啲嘅喎。所以買海參咧一定要揀啲飽滿啲嘅。咁啊，呢個場嘅海參咧就比較多都係非洲海參。啊，依家嘅花膠，依家花膠咧大部分都係見到啦，樹魚膠同埋中間嗰啲筒狀嘅咧就叫做花膠筒。以前啲港姐咧就好中意食呢隻花膠嘅，咁啊膠質好，而且冇咩腥味。咁大家有冇興趣聽花膠嘅講解？有嘅話就留言話我知啊。嗱，呢間咧有好多嘅海參皮啊，咁海參皮咧就有俄羅斯產嘅，亦都有冰島產嘅。參皮嘅口感咧係比較硬嘅，好有質感嘅。我哋都係睇翻而家市面上到底有啲咩海參啦。呢啲咧係南美參，以前南美參咧就好實惠嘅，而家咧就升咗價㗎啦。隨隨便便都大幾百蚊，好多咧都過千嘅啦。非洲海參咧其實係有好多種嘅，所以我哋一般咧就稱之為雜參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禿參嚟嘅。禿參唔同嘅產地咧就有唔同嘅特性嘅，仲要睇佢開口啊，睇佢肥唔肥嘟嘟啊，睇佢有冇刀傷啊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開非洲嘅海參咧？呢啲全部幾百蚊嘅啫。咩呢啲咧好似好矜貴咁樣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嗱，睇真啲，發覺佢肉唔係好厚咋。仲有呢啲球參啊，好平嘅，因為呢叫珍珠球參。浸起身咧，其實唔係好厚肉嘅咋，所以唔係好值錢咯。咪真正貴嘅咧係另外一種黑色嘅嗰種球參咧就貴好多嘅。呢種白色嘅球參咧係冇咁值錢嘅。嗱，有大有細嘅，但係價格咧都唔貴嘅。就算係10幾個頭咧，都係百幾蚊嘅咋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睇睇。嗱，呢啲又貴啲啊。呢啲係南美參，好好肉㗎。不過咧，除咗睇樣之外咧，你仲要認真睇一睇係咪竹乾嘅嚇。所以你見啦，佢用封膜嚟包住嘅，就費事手潮。呢間鋪嘅海參咧，全部都一板板咁樣擺住，仲用封膜嚟封住嘅喎，好矜貴咁樣樣啊！因為佢哋咧係刺參嚟㗎。我哋之前喺花園酒店最頂級嘅5星級酒店食嘅自助餐咧，就有用呢種海參做嘅位上菜式㗎。嗰陣時做嘅咧係白花洋海參，用嘅就係刺參啦。咁刺參咧有好多嘅針，咁啊好似刺咁樣，所以就稱之為刺參嘅。咁啊喺國內嘅話咧，比較出名嘅產地係大連。所以嚟國內咧買大連產嘅刺參咧，性價比係好高嘅。咁刺參嘅泡發率比較高，而且口感比較好，入邊嘅筋咧係白色好靚嘅，肉咧係肥嘟嘟嘅，而且冇沙，好乾淨，又冇咩腥味喎，口感軟硬適中。所以好多酒店咧都用刺參嚟做高端菜式嘅。明禿參啊，都好肥嘅，但係冇咩刺針咯，賣相就差啲，所以咧就會用嚟做一啲中低檔嘅菜式。好多檔都係做刺參嘅喎。買其他產區嘅雜參咧，雖然價格平好多，但係無論肉地啊、膠質啊，抑或泡發出嚟入邊有冇沙啊，呢啲都係比較多慳位嘅，需要注意嘅地方咧就比較多啦。咁啊，睇一睇而家有啲咩花膠，有啲咩海味乾貨，呢啲全部都係土耳其海參。土耳其海參咧，因為有啲有特點啊，嗰啲咧係矜貴好多㗎，都差唔多成千蚊㗎。冇特點嗰啲咧都大幾百蚊㗎。土耳其刺參都好好肉㗎，好抵食㗎。又係刺參啦，都幾多檔口係做刺參嘅喎。而家咧係下晝嘅5點零鐘，有啲鋪頭就已經關咗門㗎啦，所以睇上去咧就有啲冷清。不過其實一德路咧係冇咗以前10幾年前嗰時咁繁忙㗎啦。我哋都係繼續睇啊，呢啲咧都係刺參嚟嘅，好多檔都係做刺參啦。咁而且刺參呢啲咧全部好矜貴咁樣，用膜嚟封住㗎，睇起身有啲反光啊。咁今期不如就講刺參，有冇興趣聽呢？都係繼續逛多一陣先啦。
刺身咧仲有俄羅斯呢個產地嘅喎，你哋有冇食過咧？俄羅斯咧算係品質比較好嘅刺身，呢雙雙嘅都係土耳其刺身嚟嘅。嗱，佢呢啲咧就叫做冇咩特點㗎啦，就叫做冇刺嘅，就平一啲，幾百蚊就得㗎啦。喺呢間又賣啲咩嘅？有啲好似樹枝咁嘅海參，仲有好多嘅都係刺身啊。咁刺身嘅話咧，因為有刺啊，賣相好啊，所以真係好受歡迎㗎。如果淨係計可以食用嘅海參啊，都有成幾百種㗎。一德路有咁多種貨，真係花多眼亂，唔知點揀啊！海參真係有好多種啊，有長條形嘅，有圓形嘅，仲有啲好似呢啲啊，好似樹枝咁嘅形㗎。呢種海參咧叫赤松參，有個同佢差唔多樣嘅，嗰個咧就好食好多，係叫做紅參嘅。呢間咧都係賣刺身為主嘅，不過真係有個膜喺度咧反晒光咁樣，睇得唔係好清咯。呢間都係賣刺身嘅，呢間咧就比較多種類啦。睇下好多南美嘅參啦，有好多非洲嘅海參啦。咁我哋講嘅非洲嘅海參咧，只不過係一個嚟自國家嘅統稱嘅啫。細分嘅話，又有好多唔同嘅產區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咧都差唔多6點鐘啦，好多鋪頭都關晒門啦，我哋就睇到呢度啦。淨係可食用嘅海參咧，就已經有幾百種噶啦。一德路咁多種貨，大家係咪睇到花多眼亂啦？咁靚嘅海參究竟係點揀嘅咧？我哋而家就開始詳細講解一下啦。嚟，跟我返倉庫。首先要講嘅咧就係挑選海參嘅幾大準則。第一就係要揀乾爽嘅海參啦，因為海參咧係海產品，濕咗或者係保存唔好咧，就好容易爛㗎。所以咧就一定要揀嗰啲撳落去乾爽嘅硬嘅，底部都要睇埋㗎。嗱，咁樣撳一撳，捏一捏，但係唔好太用力咁樣去咬佢啊！特別係大隻佬觀眾啊，千祈咧就唔好揀嗰啲撳落去係腍嘅，或者聞落去係有冤味臭味嘅。嗱，有呢啲味道咧就代表咗佢開始爛緊啦。第二就係要揀有海水香味嘅海參啦。呢個味道咧係比較輕微㗎，就要靠各位嘅嗅覺去領悟啦。以上咧就係挑選海參嘅準則啦，係適用於所有海參㗎。而今次咧係會詳細咁樣教大家點樣挑選刺參嘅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啲海參咧係有好多刺㗎，所以咧就叫做刺參啦。刺參嘅常見產地咧，一個就係國產，呢款咧就係大連嘅刺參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進口嘅，嗱，呢款就係進口嘅日本刺參啦。呢兩個地區咧係產量最大同埋知名度最高嘅，仲有其他地區產㗎，例如俄羅斯啦、福建啦，就唔全部都講啦。咁刺參嘅加工工藝咧就有分糖乾啦、鹽乾啦、淡乾啦，同埋凍乾嘅。咁糖乾顧名思義就係加入咗糖，海參浸過糖水之後咧係會乾得比較快㗎，而且咧可以增重，達到降低成本嘅目的，所以價格咧係同類型之中最低嘅。但係糖乾嘅海參咧就唔適合所有人啦，特別係糖尿病嘅人啦。而鹽乾咧係聽得比較多嘅，亦都係有增重嘅作用嘅，但係咧佢就冇糖乾嘅咁誇張，相應嘅價格亦都係低一啲嘅。因為海參原本就係生活喺海裡面嘅，所以咧就肯定會有鹽分㗎。咁我哋講嘅鹽乾咧係指超過咗原本應該有嘅鹽分嘅海參，而凍乾咧就係最新嘅技術啦，係將海參1比1咁樣急速冷凍出嚟嘅海參，淨係睇個樣咧係好靚仔㗎。同種海參一樣嘅乾度、大細嘅情況下，凍乾海參嘅價格咧係最平㗎。不過凍乾海參嘅口感咧就好似凍乾嘅水果片一樣，係軟綿綿㗎，而且一樣乾度大細嘅情況下，凍乾海參係特別輕嘅，泡發率咧亦都係最低嘅。基本就係買返嚟咩樣，浸完之後佢就係咩樣㗎啦。而淡乾咧就係海參應該有嘅味道啦，冇加咁多科技嘢嘅。嗱，呢啲咧就常見嘅加工工藝啦。咁依家講下點樣區分，比較初步嘅區分方法咧就係舔一舔。雖然咧就唔多為真，但係確實係比較直接嘅方法。
不過因為唐江、凍江嘅價格咧差距太大啦，所以咧就係聽個價格就可以排除咗呢兩款噶啦。嗱，呢兩款咧，國內而家嘅價格咧係1000蚊以內500克，係所有規格都係呢個幅度㗎。咁至於鹽江同埋淡江係點樣區分嘅咧？因為海參咧係生活喺海水裡面嘅，所以咧就好考驗大家嘅味覺啦。比較誇張嘅鹽江咧就係會鹹到苦嘅。咁加工工藝影響嘅咧係價格。依家咧就同大家講解一下刺參嘅品質啦。刺參之中咧最出名嘅係日本刺參。日本刺參咧又叫做遼參。咁點樣揀好嘅刺參咧？首先咧就要睇刺啦。靚貨嘅刺參咧係尖嘅，吉手㗎。而且刺針咧係有好多㗎，刺參之中最好嘅咧就係有6排針嘅。咁咩係6排針咧？首先就要睇呢個針面，下邊呢度咧係有1排針嘅，好似角嘅呢度咧，呢刺針咧係交叉嘅，咁樣咧係算作2排針嘅，係咁樣數嘅。咁呢個側面咧就已經有3排刺針㗎啦。咁左右兩邊咧係對稱嘅，所以咧一共就係有6排針啦。咁日本刺參之中咧又有區分嘅喎，6排刺針嘅咧係產自北海道嘅刺參，而嚟自標津同埋青森嘅咧就係得4排針嘅啫，都係嚟自日本嘅海參，所以咧都係好好肉，都係靚嘅海參。不過咧佢就得4排針咯，所以價格咧佢係平過北海道刺參㗎。而另外一種咧就係關西海參啦，價格咧又再平一啲。大概咧就係北海道刺參嘅1/3啦。關西參咧就係指大阪以下嘅海域出產嘅海參啦。關西刺參嘅刺針咧係好短嘅。咁無論係關西定係關東都係屬於靚海參嚟㗎。關西刺參咧喺口感上邊係會比北海道嘅腍一啲啲嘅。咁呢個口感咧係指泡發之後嘅口感，而唔係話佢乾嗰陣時會腍身喎。嗱，呢點就要分清楚啦。咁睇完咗刺針之後咧，就要睇整體啦。唔好揀有傷口嘅海參喎。呢啲傷口咧，可能係海參生長嗰陣時產生嘅，亦都可能係加工嗰時整親嘅。但係有呢啲傷口嘅海參咧，浸泡嗰時咧就好容易破損啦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啊。咁無論係邊一個產區嘅刺參咧，都係可以按照以上嘅準則嚟挑選嘅。咁而發好咗嗰啲海參咧，係非常之唔建議你哋購買㗎。首先，佢用嘅原材料有可能係受到咗污染嘅海參啦，而且因為發好咗咧係需要冷凍保存㗎，所以好多時咧就係抽真空嘅，或者係用冰嚟包住嘅。咁樣咧就睇唔清啲海參啦，到底有冇損傷啊？係咪完整啊？都唔知道。好啦，大家學識咗點樣揀靚嘅海參未咧？我點解會教大家點樣揀乾嘅海參咧？係因為食海參咧係有好多好處㗎。海參咧係有食療作用㗎，有好豐富嘅天然膠質啦，所以好多時個人好容易攰啊，或者係骨骼唔夠力嘅時候啊，都係可以食多啲海參㗎。仲有啊，佢對甲狀腺嘅腫脹啊，或者係有傷口要愈合嘅朋友咧，都係好有食療價值㗎。而且咧，佢冇壞嘅膽固醇啦，係高蛋白、低膽固醇、低脂肪，係好有益嘅產品嚟㗎。好啦，講咗咁耐，好啦，我哋出發去揾嘢食啦，Go！我哋要食嘅咧就係盛記飯店啦。1982年開業，已經有成43年歷史啦。盛記咧就係廣州第一批個體戶，可以講係見證咗廣州嘅改革開放㗎。咁有冇香港觀眾仲記得咧？以前咧就有句話係盛記多講客，順記多古惑。盛記同順記咧曾經係廣州長堤嘅4大名記。仲有2間咧就已經執咗啦，分別咧就係梁錦記同歐仔記。30-40年前4大名記咧係廣州嘅大排檔嘅代表啊。咁盛記咧以前就係做海鮮大排檔嘅，到依家咧都仲係做海鮮大排檔嘅，所以一入門口咧就有佢嘅海鮮池啦。兩位啊，唔該，兩位。以前咧肯定冇咁大嘅，慢慢開下先而家咁大啫。因為歷史比較悠久，所以沿途咧係有好多老細嘅威水史嘅照片㗎。我爸爸咧就話：我以前喺富麗華飲茶嗰時咧，佢成日坐隔離台嘅。
我細嗰陣時咧就掛住食，就冇同阿老細 social。嗰陣時咧係叫佢做四叔嘅，佢嗰陣時咧就住喺連珠街嘅啫，而家就唔知都話睇沿途每面牆都係佢嘅威水史啊！當年真係好出名㗎，而且喺的士上面打大廣告，全廣州咧都覺得可以嚟聖記大排檔度食海鮮咧係好威水嘅事。同埋有百勝圖啊，呢度寫菜咧係出去門口度睇住個海鮮池同埋睇住啲食材嚟寫嘅。咁我哋首先睇到個海鮮池先啦，睇今日有咩靚海鮮。南瓜子、老虎斑、石頭魚、黃丁斑。魚嘅種類咧係比較多㗎，金股魚268蚊一斤，但係價格咧就有啲名貴啦。花龍蝦568蚊一斤，小青龍328蚊一斤，河蝦198蚊一斤，桂花魚128蚊一斤，白鱔138蚊一斤。好，睇完海鮮池，我哋睇菜牌啦。菜牌咧就喺門口右邊嘅牆上面嘅，咁啊就咁立眼睇啊，50零蚊一道菜啦，煮食嘅話就10幾蚊半打啦。菜式咧唔算話非常之多嘅，都夠揀㗎啦。佢仲有好多湯類嘅，咁啊30幾蚊到百幾蚊一盅。好，大家認真睇一睇。我哋咧就有心目中想食嘅菜啦。知唔知幾點鐘出爐㗎啲燒鵝？嗱，啱啱出嘅，啱出，啱啱出。呢邊烤係嘛？係。後裝劉備，然之後要個啫黃鱔煲，幾錢啊而家78。OK，小炒黃啦。好，聖記小炒黃68。得，咁3個菜夠啦。好咧。唔該，有冇等開餐啦？哇，超大條龍躉啊！我想食咗佢啊！有冇人贊助啊？咦，估唔到有全蟹有絲喎，而且全部都係洋酒啊，一堆嘅軒尼詩啊！至尊脆皮燒鵝一例咧係78蚊嘅，我哋要咗下裝劉備，好快上咗嚟啊！搭配咗個酸梅醬嘅，即係有酸梅喺邊㗎。我睇睇隻燒鵝啊，配咗好多嘅花生，鵝皮睇上去咧係有少少油嘅。咁萬年酒家嘅老闆咧係溫萬年，而佢咧就係聖記飯店嘅創始人之一，所以嚟呢度食燒鵝咧都係好正㗎。咁對萬年酒家有興趣嘅觀眾咧，就可以睇呢期影片啦。我哋都睇翻聖記嘅燒鵝店先，係咪真係有啲油咧？拎上手已經滴緊啦。不過咧話係新鮮出爐嘅，但係我摸上手咧係凍㗎咯。冇咩皮芽脂肪，比例係比較大嘅。期待味道啦！話晒老字號，我有俾食啊，你有冇咧？小夥伴睇我食下，冇睇落去咁差，因為聽到聲啦，咬落去咧個皮係脆嘅，但係有種煙韌嘅脆嘅咯。調味嘅話咧就鹹香為主，咪有少少甜味嘅，但係真係好少少。問題就係佢太油啊，所以食上去我咧就會覺得好膩啊咁樣咯。佢呢個油咧唔係嚟自於佢嗰種鵝皮爆開嗰種感覺，而純粹真係有少少油啊。話咁快，小炒王都嚟啦！呢度出菜速度咧係真係快嘅。我哋都係講翻呢隻燒鵝髀啊。總體嚟講不過不失咯，即係如果5分係滿分嘅話，我俾2.5分咯，窄界咁樣嘅啫。大家自己衡量一下。因為佢雖然係老字號，但係其實佢已經換過好多批廚房佬㗎啦。咁就當係一個新餐廳嚟品嚐咯。雖然咧佢係有辣度，但係問題重點咧食落去佢真係凍㗎。亦都可能同而家天氣有關啦。你睇下今日我都着冷衫啦，做咗幾期我仲係短袖。試完俾我哋就試一下佢嘅肉位啊。既然唔俾令我失望，希望肉呢度咧可以俾翻我啲希望啦。冇咩脂肪嘅，下邊呢度咧就一直都標住煙啊，唔知係咪真係會熱嘅。肉之間咧係多汁嘅，睇上去都唔錯。希望可以挽回一下聲譽啦。無論係鵝髀定係下邊嘅肉啊，我覺得佢個皮咧都係有少少韌性嘅，所以食到最後咧會有啲渣。咁作為招牌燒鵝呢個水準咧，我覺得係唔合格嘅，所以頂籠得3星推薦嘅啫。亦都可以話，如果你有心嚟食燒鵝嘅話，就可以避開佢呢份招牌燒鵝啦。真係點都想試嘅話，佢仲有一個外賣部嘅，就係做盒飯嘅，有呢個低配版嘅燒鵝食，一樣味道嘅，我食過啦。我只可以話我有台攝像機喺度都冇加成啊！我唔明點解我隻髀係凍，心痛。第一次覺得呢個髀打我都唔軟啊，因為實在太冰冷啦。聖記小炒王68蚊一例啊！乜髀嘅料咧係比較多，而且上嚟咧係有好濃郁嘅鹹香味，夠正。有好多嘅腰果啦、蝦米、魚仔同埋有啲臘味嘅。哇！咪好多料咧，好正啊！特別係有咁多腰果嘅情況下，咁就好考驗呢個腰果夠唔夠脆嘅問題啦。腍嘅腰果咧係唔合格㗎。可能仲有啲魷魚絲係咪啊？係好吸引嘅。乜小炒王咧都算係大排檔嘅首本名菜啦，好考驗佢嘅炒嘅功夫啊！
仲有啲蜆肉添啊！我試下個味道啦。搞掂就可以上來馬上。因為有韭菜咧，所以佢最後味道咧係有少少甜啦，幾解膩啊，唔錯。只不過咧，魷魚絲太多，導致咗咧好難咬得開。燒酒神器咧真係好適合慢慢搣啊！味道咧總體係唔錯嘅，最出色嘅咧係佢啲韭菜啊，好多水啊，好甜啊，好食，夠爽口。個腰果都唔錯，夠晒脆嘅。但係唯一嘅問題咧就係佢啲蜆肉啦，睇上去蜆肉食落去咧就係一嚿嘢，因為佢用嘅咧係冰鮮蜆肉，所以就冇咩鮮甜味嘅。總體嚟講咧都係唔錯嘅，就適合飲住酒同朋友慢慢吹下水食呢碟咯，真係好大排檔嘅出品。小炒王碟底咧真係好油啊！你睇下咁樣，邊度合格啊？咁樣小炒王一上嚟嗰時咧，仲可以俾佢個60-70分嘅，而家咧我真係20-30分都覺得俾到佢啦。呢幾道餸真係越食越唔好食啊！好快啊！啫黃鱔煲到啦！哇，有鑊氣喎，正喎，78蚊。首先有人上嚟之後幫手搞一搞嘅，切嘅鱔段咧係比較大條㗎，落咗好多嘅芫茜、葱、紅椒。好刺激啊！好吸引啊！哇，聞個味係想打乞嗤嗰種，好刺激㗎！呢個鱔咧唔少㗎喎，你睇下，啲鱔段咧係真係比較大嘅，呢條鱔唔細，我覺得好得喎，淨係睇個樣啊嚇！而且睇個斑紋咧係花鱔啊，咁花鱔咧係靚啲嘅，肉質咧係會彈牙少少㗎。咁我試一試嘅味道啦，追煲趁熱食啊，唔好客氣啦。呢個追煲唔錯喎，調味好得。而且啲鱔咧夠彈牙，呢個追煲咧其實都唔算失禮啊，有水準嘅係，而且佢唔會話追到水汪汪，夠乾爽，唔錯啊！呢個鱔又夠大條粗下喎。送嘅海帶綠豆沙，可能佢知道廣州人咧好中意清熱同去濕啊，都算濃稠嘅，係放咗好多嘅海帶嘅。送嘅唔知咪位位都有嘅咧。夠晒生，海帶咧又唔會腥喎，反而覺得糖水做得幾好喎。小夥伴提我啊，佢啲茶冇越飲越差，維持到水準喎。咁樣諗又真係嘅，唔澀啦，唔苦啦，雖然唔係品茶，但都叫飲得嘅。一共食咗236蚊，實付186蚊，因為有廣州消費券啊，滿200減50。食飽飽啦，就同大家總結一下，總體嚟講呢度出品係比較一般嘅。就算連佢招牌菜，我覺得都好麻麻。佢自從換咗廚房之後咧，出品真係好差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可惜㗎。如果對呢度有情懷嘅話咧，可以嚟試一試嘅。如果對呢度冇情懷嘅話咧，我覺得有更加多更好嘅選擇嘅。勝記咧真係好可惜㗎，佢見證住廣州餐飲業嘅發展，但係而家只有咁樣嘅水準，唔應該係佢應有嘅水平咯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。